記得關公誕嘅時候咧，17號同埋18號咧，俾人哋善男信女嘅機會一齊俾你哋本人報候俾關公爺嘅嘢。又仲有啲咩啊？神衣啊，龜甲衣啊，帶俾關公爺着，俾關公爺着咗去，關公爺睇到你哋邊個報候俾關公爺嘅，都有寫晒名喺嗰度嚟嘅。仲有啲咩啊？燒豬啊、雞啊、燒肉啊、白豬啊、羊啊，都係得嘅，都可以報候俾關公爺嘅。咁樣你俾睇得到佢，佢梗係睇得到你啦。跟住邊個係報候花，一串串嘅花俾關公爺着，眾位天兵天將嘅帶住去。跟住拔扇花，一帆風順，邊個唔想一帆風順啦？諗緊夠想一帆風順啦。咁樣我要同你哋講，我一年到晚係你哋嘅機會入邊咗啦。邊個愛嘅拔扇啊，都可以報候俾關公爺，一帆風順，一家大細。咁嘅樣就係得噶啦，大眾嘅人報候嘅，大眾嘅人攞福、攞運、攞財、攞福翻屋企嘅。邊個係報候嘅？記得聯絡我哋嘅助理，到嘅時候呢，你哋就見到啦。記得邊個行快啲，邊個就攞特獎啲啦。